得體驗紐約，你係可以拉埋一個當地紐約人去同你一齊，即係叫佢帶你去玩嘅。我有陣時真係 day off 嘅時候，會真係揾一啲同事，佢哋係當地紐約人，佢哋會知道邊啲地方係一個好嘅 spot，邊啲地方係一個衰嘅 spot。跟住你會覺得紐約人其實好 chill，你會覺得佢哋成日好多標語 In New York if you don't walk faster you lose 嗰啲 no no no， 香港人走得仲快喎，香港人嘅節奏係好快，紐約人我覺得係比唔上香港人嘅節奏咯。我喺呢度都要學識點樣去 chill， 即係你想象得到其實香港係一個節奏非常非常之快嘅地方。紐約人就係一放工冇嘢做，佢哋唔會忙忙唔翻屋企，跟住有陣時會行下海旁啊，行下公園啊，坐低啊，之後飲杯嘢啊咁，你會覺得好似融入咗當地，同時又係一個 newbie，you know， 一個好新嘅人。我唔記得咗個 period 叫咩名，但係有陣時我哋放工，我哋會行去嗰個即係我哋 Battery Park 附近嘅一個 pier 去坐喺度，冇嘢做咁坐喺度，即係行下海旁啊。有陣時我走去 Bryant Park 附近啦，會 Bryant Park 佢成日都會有啲 activity 搞啦，咩 yoga section、movie section 啦，跟住我哋又會去嗰度坐下啦。即係有陣時買杯，我最中意喺度買嘅飲品咧，即係有個連鎖嘅飲品店叫 Dunkin' Donuts， 我好中意買一杯 Dunkin' 坐喺度，即係一齊飲，即係一齊吹水。其實 specific 嘅 location 就真係冇，想坐就坐噶啦。呢個就係紐約人嘅隨機。你覺得哦，this is a nice spot， 跟住我哋就會坐低嘅。我真係學識 chill 啊！即係有陣時我同一啲 friend hang out 會同到，因為可能有啲 plan 好隨機啊，好突然啊，跟住我話 OK，I have no plan， 跟住佢就話其實有陣時咧就唔需要咁多 plan 嘅，咁你就可以好 chill，即係呢度靚啊，咁咪去嗰度咯，呢度靚咁咪去嗰度咯，唔使 plan 咁多嘢，即係隨風而行咁樣，好 chill 啊紐約人，你唔好想象到紐約係好急，其實好 chill， 仲 chill 過香港人好多，佢都睇得出我係一個好 intense、好中意 plan 嘅香港人。跟住佢就話 no need plan，just chill， 就行下，即係好隨機周去行下。有啲地方係如果佢唔帶我去，我一定唔知會有嗰個地方，有啲 spot 就係咁。如果你知 MBTI 呢樣個 term 咧，我係一個 I 人，咁其實 I 人意思就係好內向啦，即係好容易 drain 咗自己 social battery 嘅人。跟住我會好擔心究竟我追唔追得上呢度嘅節奏，即係呢度紐約你知 party club 嗰啲啦。我初初係會有擔心，如果我唔成日 party，我會唔會追唔上呢度嘅節奏咧？我會唔會覺得你成 no？ 呢度係適合慢同快，你係可以調教自己嘅腳步咯。我會話你如果想去狂歡嘅時候，佢俾你狂歡；你想安靜嘅時候，呢個城市都容許你去安靜，容許去揾一個 spot 俾你去靜下落。就係咯，你唔會話嗰陣時 Atlantic City 就係真係安靜，因為佢係一個好 slow 嘅 town。就算你想狂歡，我都覺得係唔係特別狂歡到。但係紐約係一個容許你安靜，亦都容許你狂歡嘅一個城市。你可以 make adjust。如果你嗰日 energy feeling like I want to party， 咁 there's a spot for you。如果嗰日like I want to be I want solitude for like a moment， there's also a spot for you。So 係咯，我會覺得呢個城市包容度非常之大，唔係話人係佢成個包容你係啲點嘅人，你一個適合內向定外向嘅人，佢都會包容晒你。呢個都係我咁中意呢度嘅原因。因為個 Pride Parade 咧，我之前 Atlantic City 嚟到紐約我已經體驗過啦，但係所以我今年就冇去過 Parade 嘅，因為嗰日我都要翻工。但係 4th of July 咧，我係有同同事一齊去睇煙花嘅，即係你會覺得 4th of July 根本就唔關你呢個香港人事啦，明明係美國獨立日關你咩事啊？但係嗰個氣氛係非常之好咯，好多人喺旁邊，之後同一啲朋友一齊去睇煙花，非常之正。你會即係同佢哋一齊慶祝美國獨立。好搞笑，即係 4th of July 係一個非常，佢哋會喺 Brooklyn Bridge 嗰附近去放煙花，勁靚，跟住又喺海旁，超級靚啦，跟住超級舒服啦，係咯。我記得我應該淨係參加咗呢個比較 cultural 嘅 event， 就係睇 4th of July 嘅煙花。但係我哋 Statue of Liberty 咧，間公司都會定期去搞好多活動俾我哋同事嘅。咁我有參加過佢哋 Squid Game Experience 啦，跟住仲有 bowling 啦。我哋公司都會搞好多唔同嘅 activity 去俾我哋唔同嘅 J1 啊，同埋我哋嘅同事去一齊參加。我哋呢間公司咧非常之好，佢搞咗好多唔同嘅 activity 俾我哋員工啦，就 activities 俾我哋員工啦。咁例如話我哋呢個月尾咧，佢哋係會帶同事去 New Jersey 一個非常之大嘅遊樂場去玩嘅，嗰個遊樂場叫 Six Flags 啦。佢真係而家係每個星期都會，每個星期四都會有唔同活動。我記得下個星期四應該係帶我哋去一個叫做 Dave and Buster 嘅 arcade 度玩呀。All the fun things happen in New York， 呢句唔係假嘅，真嘅。喺呢度發生嘅所有事都好 amaze 到我，對比起 Atlantic City， 因為 Atlantic City 就係一個小鎮。如果你想要慢嘅小鎮 ，Atlantic City is for you。如果你想參加真係要哇好 wow 你，即係呢度發生嘅嘢真係乜都有可能發生，咁我就
唔特別 go in specific detail 啦。呢度發生嘅事真係可以好 amaze 到你咯。喺紐約即係 all the fun things happen in New York 呢句係真嘅。我呢個香港人最緊要係你放膽去 experience 佢哋，唔好話好驚啊，你就當呢個係你嘅體驗。呢個係你諗衰啲就之後冇得再體驗嘅體驗，因為如果你以遊客身份過嚟，你係體驗唔到呢啲嘢。我可以好肯定，我第一次去 work and travel 嘅時候，我可以同你講，搭上飛機唔係搭上嗰個 shuttle train， 即係香港機場嗰個 shuttle train， 我已經係大 panic，我已經好驚，我係好緊張，因為我都係第一次離開屋企咁耐，真係好 panic 啊！落機又 panic 啊，跟住點去啊，跟住點樣由 JFK 去 Atlantic City 又唔識喎，一個係 New York，一個係 New Jersey 喎，我真係好驚啊！就你要學識去即刻調整心態啦，但係第一次嘅緊張感咧，永遠都唔會忘記，因為真係超級無敵緊張啦。第二次出發嘅時候咧，就好 chill 啦，我已經 OK 上機落機落車 call Uber， 跟住好熟悉㗎啦已經 call Uber， 即係我已經有呢度個 bank card 啦，即係其實好多嘢都好順利地搞掂。落 Uber 去到即係住宿、沖涼、瞓覺，之後第二日搭車去 Manhattan 行街行咗圈，即係就算我已經2年冇嚟過 New York， 我都覺得我識行。好熟悉，真係會比較安心啲嘅。之前真係好多新聞就話美國好危險，巴拉巴拉嗰啲，其實唔係咯。美國其實就係一個好普通嘅城，即係 New York 就係一個好普通嘅城市，大家都會住喺呢度，即係你唔會好驚呢度又驚嗰度，你會好安心咁行街咯。因為你知道邊啲地方你唔去得，你就唔會去嗰度噶啦。跟住仲有咩咧？等我諗下先。仲有因為我之前嚟過啦，跟住我朋友 Louis 冇嚟過，咁我又可以做一個 guide，你會覺得你想唔想去呢度啊？我帶你去啊！有種其實我好熟悉呢度，而家我帶你去嘅感覺，有種我好似係當地人嘅感覺，即係當地人帶我周圍玩嘅感覺。我之前係儲到錢，因為基本上我真係放咗好多心機去 work for part， 我係冇玩冇玩樂。Day off 係 do laundry 瞓覺，我哋係 day off by the way。我覺得喺紐約咧，我嘅開支係變得大嘅，大部分都係去咗同朋友一齊去玩。但係呢一筆錢我係使得唔後悔。我哋成日都出去食嘢，人哋話紐約食嘢係好貴啦，其實都的確嘅，但係真係我唔介意去使呢筆錢去同我啲 friend 一齊食嘢咯。你可以去一去租金啊，就係800，我大概你當一個月賺3000內啦，跟住交租。跟住玩樂，可能都儲到你一定會有1000左右喺銀行度剩嘅。我大部分嘅錢都係使咗去同朋友玩樂，同朋友去食嘢嗰一方面。即係有陣時可能點呢個餐都要成20蚊之內，即係睇地方，Chinatown平啲，又俾 tips 啊，可能一餐有2個人食50幾蚊。開支大唔大，儲唔儲到錢係睇你自己嘅。有啲人咧就中意自己一齊自己住啦，咁佢哋儲到嘅錢自大啲啦。咁有啲人好似我咁啦，就好中意同人出去食飯啊。跟住之後久唔久又買杯，成日又買杯6蚊雞嘅 Dunkin Matcha Latte 啊，咁嗰度有一筆錢啊，一筆小錢啫，6蚊，但係日日飲就另計啦，係啦。Small town 我嗰陣時住超市距離係遠嘅，但係嗰間超市叫 Walmart， 佢係有得寄過嚟你屋企嘅，所以都 OK。咁我哋嗰陣時都成日煮嘢食啦，好少。我嗰陣時住喺 Atlantic City 係好少去食嘢嘅。咁佢嘅好處就係你多啲機會儲錢，因為嗰度嘅玩樂基本上係冇玩樂，嗰種冇玩樂係冇乜特別嘅地方可以令你花大錢咯。當然有玩樂啦，就係同朋友喺個海灘度玩啊嗰啲玩樂。但係我話冇玩樂嘅就係冇地方可以令到你使一大筆錢嘅，除非你賭錢。但係我嗰陣時係唔夠年齡去賭錢嘅。Atlantic City 一個真係 casino 啦，喺 New York 佢就好多搞唔同活動嘅，係一個好有活力嘅城市。你呢度有個 cafe 可以試啦，嗰度有個 cafe 可以試啦，咁又係一個唔同嘅地方。我就冇參加過 exchange 嘅，但點解我唔去 exchange 咧？我覺得 exchange 你好難去體驗生活咯，你識嘅人只會限制喺嗰個學校度，跟住佢哋本身已經有個小圈子。但係如果你話講 Liberty， 我講 Liberty Island 啦，佢哋成日都有 J1 喺度啦，佢哋你真係會 see you as part of it 咯，而唔係一個外來者咯。因為你哋會一齊做嘢，一齊去應對客人，一齊去即係 adjust 嘅時候，我會話係個歸屬感咯。因為就算你話我去牛津大學 exchange， 講衰啲你都唔係嗰度嘅學生，你只係一個好短期去嗰度俾咗錢入去。即係I don't feel belong 咯，但係如果呢度嘅話，我會喺短暫時候會覺得好 feel belong。仲有我唔想去 exchange 嘅時候係，我唔想心話主要係如果去交流嘅話咧，我係去嗰度讀書，我又唔係好想一直喺度讀書，我想賺錢，所以 work and travel is for me。我要用自己賺翻嚟嘅錢去嗰度生活。exchange 即係留學嗰啲叫咩交流啊，就係一直喺嗰度使錢，你又唔可以喺嗰度做嘢。唔好意思，我個人比較 practical，我想自己賺錢自己使錢咁咯。
我覺得自己賺錢自己使錢係證明到，仲要喺第二個國家喎，係證明到你係真係一個大個咗嘅人，即係你又要 manage。我未出糧啊，所以唔可以去呢度玩啊，有啲貴啊。by the way，我而家喺呢度使嘅錢咧，我係冇動用過我喺香港嘅資金嘅，我全部嘅錢喺呢度賺呢度使嘅，即係會有一個 cycle，you know，我 have fun 同時我賺緊錢，又唔使去動用到我香港已經有嘅資金，所以其實對於我嚟講啫，it's really nice。我又唔會擔心我喺呢度使得太多嘅時候，我又會喐到我香港嗰筆錢，因為我喺呢度使美金，賺美金使美金。我覺得我經過兩次 program 最大嘅成長就係我變得好 talkative 咯。我以前喺香港咧係好接嘅，即係好內向，唔敢同人講嘢嘅。而家我見到新人，我係唔驚同佢講嘢，係完全咯。唔驚，即係我第一次 work and travel 翻去香港，我啲 friend 都係見到我覺得係我有轉變嘅。咁我覺得我呢個即係外向嗰一面係越嚟越大。去到紐約，即係我見到邊個都會打招呼，Hi，how are you？即係 mix small talks 啊嗰啲，你唔會再緊張咯。即係香港人其實好保守啦，又唔願意做，又好驚啊。但係呢度我就係I don't care，I just want to meet you，即係我唔會理咁多。即係我覺得首先係我社交技巧係up 提升啦，嚟到參加咗2次 program。第二，即係你會變得好有 confident 咯。你講嘢，我而家即係呢個 compliment 即係我唔會喺香港 get 到嘅，但係我而家啲同事就係話我覺得我好有自信，我個人好有 confident， 好有自信又唔驚會 judge 我咯。第二就係你會學識獨立係必定，因為呢度所有嘢都會你自己搞，你唔可以即係話叫我阿媽飛過嚟打美國，飛過嚟要救你㗎嘛。係咯，但係我覺得最寶貴得到嘅嘢就係我嘅社交技巧同埋我講嘢嘅技巧係好有自信咯。我唔會好似以前咁自咁樣講嘢好收縮咁。我而家講嘢係比較外出去嘅咯，即係我手勢你都見到咯，好 out 咯。我覺得我而家嘅人即係個 skill， 我講嘢能力嘅 skill 好咗，一定係會幫到我將來。即係好多事情，因為你日日都要同人搞人際關係㗎嘛，喺公司，所以係咯，同埋我講嘢有自信，可能係即係 interview 會表現得更好啊！即係之前即係我去完 Atlantic City，我都有去過唔同嘅 interview 啦，有唔同嘅即係 personal 去嘅 talk 啦。咁我啲 professor 都話我講嘢係好有自信、好有信心，我覺得都係喺呢度得翻嚟嘅。我覺得我參加完2次 summer travel， 咁我嘅答案當然就係我係非常之推介去參加呢一個 summer work and travel 嘅。點解咧？我覺得作為香港人，我哋一直係以一個好固定嘅方式去思考，即係呢啲我就唔多講啦。即係你係香港人，我係香港人，大家都知道我係講緊啲咩啦。但係你嚟到呢度嘅，你去認識到嘅新事物係真係會令你大開眼界，會令你去變成一個更加有自信嘅人咯。對於我嚟講係我變得更加有自信，我冇再咁驚咁多嘢咯。即係我覺得喺香港。仲係一個心態上嘅改變咯，就係香港佢好多時候就要好多 rules 要守，啱先係人生好多 rules。呢個我啱先都提到呢段時間要做咩，呢段時間做咩，但係呢度係好開放、好自由。即係例如話你20歲，唔知你買唔到樓，你25歲結唔到婚，唔係代表個天會冧，你會總係會有其他路。即係你會聽到人哋呢個故事，跟住你會真係去改變到你嘅思維咯。我覺得呢種 experience 你要喺香港呢個咁細嘅城市係好難去真係深刻去體驗到。所以你話參加咁多次係 for 咩咧？我係 for 呢個人成長咯，係放開我以前好保守嘅香港思維，佢真係去 embrace 呢個世界，喺呢個人生係有唔同嘅 possibilities 咯。我會話即係唔需要擔心太多咯，就真係去放開去俾自己去 experience 呢度嘅嘢咯。即係講衰啲都係3個月啫，所以 it's okay just experience everything you want to hear. It's like no one cares. In a good way， 你可以做咩都得，冇人會在乎，真係好自由。仲有都係3個月啫，佢呢啲事唔會跟你翻香港嘅，所以想做嘅嘢喺度做晒佢，去 experience 佢，去盡情。但當然啦，安全第一啦，就係咁。咁呢個係廁所啦，呢度係廚房咁咯，洗衣機同晾衫喺呢度啦，咁一去就係一個好好嘅 neighborhood， 因為附近又有Target 啊。就係有個 mall 啊 ，Trader Joe's 啊，樓下有 Delis 啊，就我真係住喺呢度，其實好開心。